晨啊，大家！咁而家呢個時間係朝早嘅9:09啦，咁我就啱啱瞓醒啦。最近呢，因為好夜瞓啦，凌晨先瞓覺，所以我又開始生痘痘啦。見到呢排都要開會啊，成咁樣準備遲啲有 concert 啊，有成嗰啲，所以就好多嘢做啊。咁今日呢，就係嚟拍片啦，俾大家睇下我嘅一日啦。因為今日呢係我出成績嘅一日啦，可能 check 咗成績先，check 咗成績就知道大概自己咩事之後呢，我就可能食早餐啦、刷牙啦，然後可能應該再做少少嘢，做少少嘢之後再睇下做咩啦。因為而家其實好得閒，基本上唔使返學呢，就少咗好多時間為要去傾 project，人都要開會啦，傾 concert 嘅嘢，所以係啦，陣間再見啦。我而家就要登入我學校嘅網啦，去查我自己呢個成有幾多分啦，唔好 F 就得㗎啦，我唔追求太高。而家就登入去睇啦，預備3、2、1 OK 出咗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咁我而家呢，就拎咗我嘅淘寶返嚟啦。首先就有一本呢一個基礎教程，佢會有一啲嘅譜喺度啦，亦都有教點樣去修復啊雙音嘅呢一啲唔同嘅教學啦，中英文都有。咁萬一唔識睇中文嘅呢，都可以去睇英文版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個琴啦，呢個顏色超好睇咯，你會見到佢好細啦。呢個仲會有附送呢一個彩色嘅貼紙啦，就係方便你去睇佢係邊個打邊個。咁佢嘅聲音就係都幾好聽嘅。然後呢，有塊呢個應該係抹琴布啦，有個裝佢嘅袋，方便我如果帶出街用啦，或者收納啦。呢一個應該就係調音嘅棍啩，但係我唔係好識用，佢就得咁少嘢嘅啫。我而家係做翻你上次生日俾我做過嘅嘢。我哋要加點啊！咩嚟㗎？咁樣好似嗰啲咧。